咁翻咗去嘅時候，有唔同嘅狀況。其實我喺呢段時間，我記得由翻去到我翻上機 last 日，每日都會去醫院，即係不斷係一睇我媽嘅狀況。咁點解我就睇到點解即係睇到好多嘢喺醫院睇到好多嘢啦，喺香港嘅教會都睇到一啲嘢啦嚇。咁我唔知大家誒對即係我去到香港個教會嘅時候，因為我其實每個星期都帶同我家姐同我哋一齊去完就去醫院。咁我記得阿德好似唔知第二個禮拜同我哋一齊去教會。咁你知道香港教會有新人嚟會，即係好似呢位朋友嚟到，我哋都會歡迎佢。咁你知我哋就唔可以話鬼鼠啊嚇。通常即係其實我唔係第一次去啦，阿德嗰啲就係第一次去啊。咁個收尾完咗聚會，個牧師走嚟，因為我哋話即係歡迎新朋友，有冇新朋友嚟啊？佢哋個個都冇舉手啊，冇人知道佢嚟咗。咁其實完咗聚會之後，個牧師就走嚟，即係我哋一班人，即係成幾個6個人坐住一行。呢個其實雖然佢個禮堂係都大嘅嚇，佢有成200個會眾啊，但係佢都個牧師即係你成日喺教會有啲新人嚟，一定睇得到啦。咁佢走嚟問我哋：咦，你哋好似好生面口啊？係咪？即係我哋又冇舉手，即係話第一次嚟。咁阿德就同佢講話：我哋都諗住係過客嚟嘅咧，即係今次嚟咗，可能第二次都唔嚟㗎，所以費事咁樣。咁你喺度即係交流啦、傾偈啦。其實係即係我哋可以同搭下路啦，同我啲家姐嚇，因為佢孫就喺度有返主日學。咁其實嗰個教會其實真係唔錯，因為有好多每個星期都有唔同嘅傳道人喺度分享。咁我睇到一樣嘢就係佢好似唔知第一個、第二個禮拜啊，佢哋有啲查經班，叫啲弟兄姊妹去報名啊。即係其實佢係好似係夜晚一個星期裏面有2晚咧，係夜晚嘅，叫啲弟兄姊妹去查，即係就係參與查經。其實個人數唔係好，即係唔需要好多嘅。佢話，因為我睇到個宣佈咧，佢話7-8個人都 OK 㗎啦，但係你一定要報名。咁 OK 啦，第一個星期報咗名之後，即係第一個星期宣佈咗之後，第二個星期個牧師走翻出嚟講喎。上個星期宣佈咗呢個查經班嘅嘢，但係佢講到即係好似佢講到好笑嘅就係，暫時咧一個人都冇報名。即係我唔係即係其實你睇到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個牧師其實佢講到話佢服侍嗰個教會有成30年，因為佢最初去嘅時候係100人到，但係佢話神感動佢要做一個啲即係弱智啊，有需要嘅人。咁神真係開咗呢條路俾佢啊，所以佢喺嗰段時間增咗1倍嘅人數，因為佢有唔同嘅主日。其實好，因為你知道佢個聚會嘅地方係一個學校嚟啊，一定好多課室嘅，有好多即係唔係我哋幾個小朋友，佢有唔同嘅班數。另外有一班係服侍有弱智嘅朋友，所以其實你睇到佢嘅服侍，因為佢走嚟同我哋講，因為你知道而家即係香港最大嘅問題就係老人家太多。你睇個新聞啦，嗰個伯伯死咗1年都冇人知啊，變咗骷髏骨啊！即係唔單止佢好多，因為佢講佢教會做嘅嘢就話做緊嗰啲即係因為其實有啲好多老人家過身，佢都做咗好多呢啲喪禮裏邊嗰啲服侍喺個社區裏邊。所以其實教會其實係你知道佢係做緊神嘅工作啊，做緊唔同嘅或者係做服侍貧窮嘅人啊，去有啲即係關心到有需要嘅人。但係其實佢都關心緊嗰啲弟兄姊妹，但係嗰個反應對神嘅話語嘅反應，
雖然係有好多人，即係有好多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每個星期都喺度服侍，但係對神嘅話語，我覺得睇到一樣嘢就係呢有基督徒嘅生活，但未必有基督嘅生命喺我哋身上。所以其實今日我想因為我其實睇到一樣嘢，其實我即係喺醫院咁耐，或者喺香港咁耐，其實睇到好多唔係淨係睇到我媽咪嘅事情啊。其實喺個醫院裏邊睇到好多即係生離死別嗰啲嘢啦。因為我記得我媽去好緊要嘅時候，喺個病房裏邊，我冇諗到嗰個病房咁多人，同一間病房，即係老人科啊，老人科有3層都係老人科。但係我媽住嗰個都係算好危急嘅，有啲好危急嘅情況。你知唔知有幾多張病床啊？一個房有幾多病床？嚇，係22張，係22張。有啲好嚴重，有啲唔係好嚴重啦。咁佢嗰層咧就啱有個女士嘅沖涼房，即係沖涼 female 嘅沖涼，因為全部係婦女嘅嚇。咁其實有啲有需要嘅就推入去沖涼。其實我見到唔係，所以話唔係淨係見到我媽嘅狀況，其實我見到好多當中有同我媽同一樣嘅情況喺個病房裏邊。即係你諗下，其實講真實啲，其實可能我哋唔後生嗰啲唔會諗，但係你到年長你就會諗，可能有一日我哋都會好似佢哋咁樣瞓喺張病床，要人哋照顧。如果你唔死嘅話，即係其實我哋嘅生命啊，我哋生命係即係俾咩嘢？我哋知道我哋信耶穌，我哋知道神係好嘅，但係有時我哋點解我有呢個題目就係其實我哋好多時就係我哋嘅心，唔係話你唔信耶穌，唔係話你唔嚟教會，但係我哋個心唔喺度嘅時候咧，我哋帶住個軀殼。你諗下，當我哋個心唔改變，有啲嘢你做唔到嘅。我冇同大家分享過。其實我唔中意做廚房嘅。即係以前啊，即係做鋪頭嗰陣，其實我由細個由細個根本我都唔中意做廚房。但係冇辦法，你過到嚟要生活嘅時候，你要做啊。即係生活上你嘅需要啊。但係你即係我其實我中意做啲揼釘嗰啲嘢啊。即係搞下啲嘰哩卡啦嗰啲嘢啊。即係其實有啲嘢神擺咗喺我哋嘅心，好似點解？頭先啱同班長講緊呢個讀呢個朱植森課程嘅時候，我講完之後，我同佢講完之後，你係咪我同出嚟講完之後，你係咪有啲心動咧？我話係咪有啲心動啫？我同佢講，你唔可以呃聖靈，即係即係你有啲嘢咧要逼自己去做，因為嗰樣嘢屬靈嘅嘢係咪自然㗎？係咪你我信咗耶穌就好？哇，好中意睇聖經啊！我好中意祈禱，係咪㗎？係咪啊？大家係咪㗎？如果有嘅，你舉手啊，話俾我聽下。有啲嘢你要，因為聖經講話肉體同聖靈係相爭嘅。我哋係信咗耶穌，順從乜嘢啊？應該順從。我聽你話順從，因為嗱，頭先講個課程嘅時候，因為個課程太多，我哋見到就已經怕啦，所以你就體貼肉體啊嘛，係咪？但係你過咗個關口嘅時候咧，原來對你靈裏面有益嘅時候，你就會想去睇。大家有冇食過啲補品啊？即係魚肝油啊嗰啲嘢咧，有冇人中意有呢啲？魚肝油啊，對 supplement 嗰啲有冇食過㗎？維他命 C 嗰啲，點解你食啊？嚇，健康啲，就咪以前冇呢樣嘢嗰陣，你揾咩食啊？嚇，中藥啊，執你兩劑係咪？係執你兩劑。所以其實有咩咁嗱？要問大家有乜嘢對我哋
屬靈係好嘅嘢。有咩對我哋屬靈係好嘅嘢？神嘅話語。既然神嘅話語咁緊要，我哋係咪應該好着重嗰樣嘢？應該好對呢樣嘢好緊要。點解你食嗰啲 supplement 你都係噶啦？你其實都唔知啊。講真嘅，我講真㗎，我冇呢個習慣。但係因為而家我隻眼有事咧，啲人就叫你食啦。啲人嘅因為而家我翻到香港就翻咗香港幾日，咦好似有啲狀況喎，有啲狀況。突然間有一日，咦起身有啲蜘蛛網喺我隻眼度嘅，我話大家知咩叫蜘蛛網嚇？又唔係飛蚊嘅，又唔係飛蚊。一個咁唔好理，我都唔理佢嘅，開頭都唔理佢。可能過咗一日半日冇事㗎啦。可能有啲嘢喺不斷咁，你要不停咁抹眼鏡啊，睇下你走唔走。其實咁開始持續都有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開始要留意啦。因為我之前呢隻眼有事啊嘛，咁我驚呢隻眼都會有事喎。咁就咁嗰時我家姐全部都未翻去喎，即係所有都未翻去，得我，咁我又唔走得喎。咁我要等我家姐翻嚟，我先至可以去睇。咁啊 check 咗之後，原來冇事，因為我驚又好似呢試過膜脫落啊嘛。咁哇我當佢睇完之後，哇我俾個醫生整到，哇我本來冇事，可能俾你整到有事。佢晚佢同我 check， 咁樣 check 到，即係喺個側邊係咁 check 到，收尾又 check 到你冇事。但係佢話你有白內障，佢仲好奇怪，有白內障。呢隻眼咧就喺周邊度生，即係由周邊開始結出嚟。所以點解有啲係退化，有啲係白內障嘅問題。佢話呢隻眼都有喎，佢話呢隻眼就喺中間度有喎。咁啊，即係你睇完之後，佢就建議你可以做或者唔做，但係佢只不過俾個建議我啫，但係仲未決定啊。即係其實我哋即係其實喺嗰段時間，我其實即係同我家姐佢哋分享都話，因為我媽嘅事情整到其實個心情係即係有好多上上落落啊，有好矛盾啊。因為其實好危急嘅嗰件事情，但係又唔捨得佢，但係又唔想佢受苦。你即係明白嗰個心情。我家姐即係住晒喺我另外一個家姐度啊。佢都話我都冇心機出去揾人，因為每日都要去醫院，即係冇個心情，仲未好似有件事棘住咗，仲未解決到。咁即係大家即係有，我記得有一晚同幾個家姐一齊喺度祈禱，即係為我媽祈禱。即係我冇咁多年啊，即係咁多年都冇試過，即係佢會同佢哋一齊走埋一齊去，即係為佢祈禱。即係其實有好多嘢，即係有啲嘢會觸動我哋嘅心嘅，係咪？但係你嘅心係咪向住你向住你嘅肉體啊，還是向住神？其實神喺度搞動緊我哋，但係好多時我哋嘅心有時好咩啊？好遲鈍，你都唔知邊度。你通常你嘅感受都會係跟住你嘅肉體嘅。所以其實點解阿Jo同我打開呢個呢個哥倫多後書啊？我睇唔到噶啦，應該哥倫多後書第10章第4節啊。我們爭戰的兵器本不是屬血氣的，乃是在神面前有能力，可以攻破堅固嘅營壘，將各樣的計謀、各樣的攔阻人認識神的那些自高之事一概攻破了，又將所有的人心意奪回，使他都順服基督。並且我已經預備好了，等你們十分順服的時候，要責罰那一切不順服的人。第七節，你們要看眼前的嗎？倘若有人自信
是屬基督的，他要再想想，他如何屬基督，我們也如何屬基督的。呢度第8節主給我們權柄，是要造就你們，並不是要敗壞你們。有冇睇到一樣嘢啊？呢個係保羅寫俾哥林多教會啊。其實你睇到當時保羅寫俾哥林多教會，已經耶穌基督已經升咗天啦。其實都唔夠100年啊，即係基督耶穌嚟到升咗天之後，你睇其實信仰開始被咩啊？被動搖啦，被好多嘅嘢。其實你睇好快脆，你睇我哋生命都係你可能你過咗50年，你個存在嗰樣嘢已經唔喺度。其實基督嘅信仰係俾真係，如果我哋唔去持守嘅時候咧，好多時就俾呢個世界嘅嘢，俾呢個現代嘢去衝破，去攻擊，去好多嘢係因為你有唔同嘅政府去管理嘅時候，好多嘢已經被沖淡咗。我都翻香港就係睇到，大家有冇聽過？我唔知道而家啲學校教啲書用啲字眼咁怪嘅嚇。我睇我家姐個孫讀書4年班啊，佢啲功課係啲國語嘅課程啊，佢用一個字去描述，用一個廣東話嘅字眼去，然後用一個國語嘅字眼去描述翻出嚟。你知唔知用咩廣東話嘅字眼？國語叫做糊塗到家，可以問佢咩糊塗到家？國語係叫糊塗到家，糊塗到家係什麼意思？如果廣東話叫咩？佢要點樣翻譯出嚟？糊塗到家，糊塗啊，係糊塗到家。你知唔知佢即係廣東話講，即係廣東話會用咩字眼用出嚟？你會諗到啊？一個4年級嘅功課啊，5個字嘅，懵到上心口。廣東話係懵到上心口，國語用國語話叫做糊塗到家。我心諗，好似我睇到佢讀嗰陣，做乜會用一個點解一個小學生用呢啲字眼嚟教啲小學生嘅？我都唔點解要出呢啲題目去。我唔知你哋香港教書嘅陣有冇用呢啲嘢去用國語。我真係，究竟而家啲學校係教緊啲乜嘢？我唔知道啊！即係會用啲咁文下嘅説話去教啲小朋友。其實你諗下，即係你慢慢，你覺得好似而家好笑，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唔會用呢啲字眼去教呢啲小朋友噶嘛。即係你慢慢其實神嘅信仰都一樣噶，因為你而家網上係咁方便，你好多嘅資訊嚟嘅時候，一係咧。你影響人係咪？一係就俾嗰樣嘢影響緊。咁我想問你，你想俾人影響你，還是俾神影響緊你？因為社會嘅文化衝擊緊我哋嘅信仰。個信仰唔係淨係喺，好似阿德哥上個星期講，我哋嘅信仰唔係淨係喺教會裏邊嘅，我哋要傳福音，我哋出去噶嘛，係咪？我哋要淨係唔係淨喺禮拜裏邊，我哋嘅生活上邊，我哋嘅信仰係活喺我哋生活上邊噶嘛。所以其實嗰個準則就喺聖經裏邊。如果我哋俾世界講嘅嘢都啱嘅時候，我哋改變唔到學校嗰啲教法嘅。但係我哋只有父母點樣教啲小朋友啫嘛，係咪？所以今日我唔知你喺過去呢段日子裏邊你自己或者可能有好多個狀況都唔定，有生活上嘅嘢，究竟乜嘢攞走咗你嘅心？有可能係一啲頭先我記得Tim 喺度分享，我哋個説話，我哋要講造就要鼓勵嘅説話，我哋唔係要嚟講是非，我哋唔係講八卦嘢啊。
但係有時好多生活上面有好多有唔同嘅，你知嘅，你唔睇聖經，唔睇神嘅嘢，你就會睇世界嘢啊！世界嘢唔係話你，我哋做基督徒，我練喺度練先，唔係啊，唔同世界同呢個世界嘢脫節。但係我哋有幾多時間 input 神嘅説話喺我哋身上？我哋個比率幾多？我哋嘅比率，我哋唔係同呢個世界脫，但係我哋要有聖經嘅基礎，我哋都要知道發生咩事。我知道印度撞機發生啲咩事，我哋都會知道。但係我哋有幾多嘅嘢放喺神嘅説話，同我哋有個平衡喺個生命裏邊，唔好俾，因為而家嘅嘢，因為我哋工作，我哋嘅事情去攞走咗神，我哋擺喺我哋身上嘅嘢。我哋睇翻阿 Jo，今日我哋係基督徒，阿 Jo 有個圖表啊，大家有冇睇過呢個圖表啊？講緊基督徒啊，而你就嗱，就 compare 下，我 compare 比較下開初期嘅教會同而家嘅初期嘅基督徒同埋而家嘅基督徒啊，呢度講到咩啊？初期嘅基督徒係點樣噶？而家咧，我唔係話你唔信耶穌啊，因為我記得好記得我成日講，啱啱信主有一個牧師講，因信稱義，因到此為止，即係其實你得救就得啦，唔使再追求任何嘢。即係而家就係好多唔同嘅，即係你睇呢個世界唔有唔同嘅價值觀啊！究竟我哋係咪用緊神嘅標準去活睇呢個世界？我哋傳福音係咪淨係叫想人淨係得救上天堂就咁簡單？你知道唔係啊！神有好多嘅祝福，神有俾好多嘅唔係淨係喺地，唔係淨係等，淨係我哋咩都唔做，等翻上天堂。唔係，神要我哋要俾使命我哋，要我哋去祝福其他人，去建立其他人。第二樣嘢係咩啊？以前嘅基督徒係咩啊？以前嘅門徒，唔好以前，因為唔係叫基督徒，而基督教要冒生命嘅危險。以前嘅啱啱初代嘅彼得佢哋保羅呢，係咪揾命搏㗎？我哋而家係咪揾命搏啊？我哋所以你睇到一個對比，而家我哋真係享受緊教會裏邊嘅嘢，但係以前嘅使徒嗰個環境，嗰個當時嘅統治，根本佢哋唔容易㗎，佢哋真係每一件事都係一個好難嘅事嚇。對信仰對當時嘅門徒對信仰係好認真。當你睇《使徒行傳》彼得佢哋嘅時候，聖靈降臨佢哋身上嘅時候，佢哋真係知道見到耶穌復活，呢個就係嗰個救主。但係而家我哋今天嘅信仰，只不過係一啲對我哋一啲嘅一個可能係理論，或者一啲對生命一啲參考嘅嘢。第五樣啊，沒有當時嘅教會係咩啊？根本冇一個真係初代嘅教會，根本冇一個確定嘅個會址喺度。喺後期保羅去建立教會先至有嚇。而家我哋而家咧舒唔舒服啊？我哋今日好熱啊，係咪啊？使唔使開冷氣啊？好舒服喺個地方裏邊啊，即係好舒適嘅。以前嘅唔係啊，我記得我就唔好話我哋即係而家，我記得喺嗰啲中國逼迫嘅年代，佢哋都係我記得佢哋話傳福音又要冇地方坐，又跪喺度，又聚會又落雨，即係你睇下，即係當時嗰啲即係傳福音嗰啲，其實同我哋而家比，已經我哋真係好舒服。佢話最後喺度講咩啊？以前嘅基督徒係點？以前嘅門徒係點樣㗎？被稱為係咪佢哋自己話佢係基督徒啊？喺邊度講㗎？喺邊度？基督徒個名喺邊度出嚟㗎？安提阿出嚟嚇。而家就
因為而家你知道你係基督徒，就可能係每個星期你嚟教會，或者你食飯祈禱知道你係有啲人可能混淆到，可能佢係天主教都唔定，係咪？即係有啲嘢會令到，但係而家你即係其實問緊我哋每個人作為基督徒嘅生命，究竟我哋係一個好大嘅對比喺度，喺初代同埋而家。阿 Jo next。其實真正嘅基督徒啊，係屬於耶穌基督嘅人。喺呢度講下，喺使徒行傳11章26節啊，找着了就帶他到安提亞去，他們足有1年的功夫和教會一同聚集，教訓了許多人，門徒稱為基督徒，是從安提亞起手。以前嗰啲門徒係人哋見到佢做緊基督嘅嘢，佢稱為基督徒。但係我哋今日喺人哋以為稱為我哋係基督徒，係因為我哋淨係嚟，唔係淨係單止。所以其實個重點喺邊度啊？係我哋係咪行緊神要我哋做嘅嘢？好似頭先阿平姐講話，我哋唔單我哋讀呢個課程唔係淨係要知識，唔係要明白聖經，唔係單止係明白聖經，我哋仲要咩啊？行出嚟，我哋要話真係喺學到嘅嘢，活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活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所以你睇人當時嘅人，佢見到班門徒不斷去傳福音，不斷去做靠着聖靈嘅帶領去做神蹟奇事。所以基督徒嘅能力全部都係神俾佢哋。第二樣嘢，基督徒是咩啊？與基督同受苦嘅。佢話若為作呢個彼得前書啊，若為作基督徒的受苦，卻不要羞恥，倒要因有這名歸榮耀給神。所以唔好諗住信咗耶穌，所以大家傳福音嘅時候唔好淨係講神祝福你嗰啲嘢啊。其實神有冇應承過我哋一帆風順啊？神有冇應承過你祈咩都好似神都俾你？唔係我哋拜嗰啲偶像啊，有求必應啊。神唔係照着我哋心意去成就佢嘅事，神會照着佢自己對我哋有益嘅嘢成就佢嘅事情喺我哋身上。所以基督徒，你睇翻初代嘅使徒行傳啲門徒，全部都係受苦，全部都係受逼迫，全部都係到最後都係死嘅，都係為基督擺上佢哋嘅生命。第三樣嘢，阿叔，佢話基督徒是為咩啊？為基督作見證人。喺大家讀呢段經文話睇《使徒行傳》第1章第8節。呢度使徒行傳第1章第8節講到叫啲門徒去等聖靈降臨啊。佢話聖靈俾佢哋呢個能力係俾咩？佢做咩㗎？傳福音。所以其實當聖靈有唔同，有喺唔同嘅喺我哋生命有唔同嘅彰顯啊。但係呢度講得好清楚。等嗰班門徒等聖靈降臨嘅時候，係俾能力佢哋去傳福音。我哋作為基督嘅門徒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每個人都即係真係經歷過神嘅恩典，經歷過神嘅唔同嘅事。頭先都講話
神唔係俾我哋一帆風順，但係其實你好多時喺患難裏邊有冇見到神嘅帶領？有冇喺患難裏邊見到神嘅工作？點解頭先我哋唔係儒家思想，唔係阿添唱嗰首我選擇喜樂，唔係你唱完就有嗰個喜樂，係本身神因為透過佢自己喺患難裏邊，你見到神嘅幫助，你先至會有嗰個喜樂。喜樂唔係一啲外在嘅嘢，喜樂係你經歷到神嘅幫助，嗰種喜樂先會走出嚟。所以今日我哋要喺呢度要問翻自己，究竟頭先我講話，究竟我相信每一個相信真係去認識神嘅人，我都相信你係真心去相信。但係好多時我哋嘅信仰係要被經歷嘅嚇，要有啲嘢係神做咗，我哋要去選擇，我哋要去進行，我哋要去持守，我哋要去持守，我哋其實喺我哋嘅信仰裏邊，唔單止要我哋即係俾我哋知道，我哋其實最難係行，我哋有時都會行出嚟，但係持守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咩叫持守啊？咩叫持守啊？捉住嗰啲啱嘅嘢，我哋有時好似譬如啊，未必係最好嘅例子。你知道彈吉他打鼓，你都一定要有個節奏喺度，係咪？你節奏唔啱嘅時候，你要用咩㗎？用呢個拍子機係咪？你拍子機係最難，因為你要照住嗰個速度嚟練習嘅時候，你要持守嗰個 timing 啊，或者嗰個跟住嚟做係要一段時間。其實我哋嘅信仰一樣啊，我哋唔係話你唔係唔認識神，唔跟隨主，但係我哋好多時我哋可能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嘅持守就唔喺度。我哋可能有工作上面嘅嘢，我哋就唔會跟，又可能會懶啊，我哋唔想跟住神，不如 hea 下先。我哋想做嘅嘢，阿蘇打哥羅西書呢度，哥羅西書1章23節，我一齊讀吧。保羅喺度其實喺度不斷咁做緊勸勉啊、糾正嘅工作喺佢身上。其實保羅話俾呢個哥羅西教會裏邊話，根基堅固，堅定不移。好多時我呢個持守唔係要靠着我哋，唔單係單靠着我哋，可能要弟兄姊妹幫助我哋，要靠聖靈嘅帶領。呢樣嘢先至我神嘅嗰種俾我哋嗰種祝福啊，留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其實你睇下以色列人都一樣噶，以色列人喺最初同神頒布呢個十誡裏邊，佢叫啲以色列人去遵守，佢哋要聽，係咪？佢哋都要行，但係佢哋都要守。但係以色列人其實好多時係守唔到。佢又知當有逼迫嚟啊，有啲敵人攻擊佢哋守唔到，佢哋拜自己又。你睇下摩西走去西奈山嘅時候，唔見佢咁耐冇落嚟，佢哋守唔守到？其實你諗下，佢耶穌摩西帶佢哋過紅海，到摩西去上西奈山，其實嗰時間好短嘅。佢已經見唔到神喺佢哋將紅海分開，佢哋行乾地，殺嗰啲埃及嘅嗰啲士兵。佢哋好快就睇唔到佢咩啊？摩西
見到40日唔喺度唔落嚟嘅時候，佢哋開始做咩啊？拜金牛，自己走去做啲嘢嚟拜。我哋究竟有時問翻，究竟我哋對神嘅嗰個心係真係基於淨係神嘅拯救或者幫助，定係基於你對神嘅愛？如果你真係你同神一個好嘅關係，其實神真係唔係要我哋要我哋啲乜嘢，其實神真係好想要我哋嘅心。好似你叫啲小朋友，好似佢哋買嘢食翻嚟就，因為可唔可以請啲我食？有啲小朋友唔會請俾你食。其實係咪真係要你咁在意去請你食嗰嘢？其實唔係，根本你啲錢都係你大人俾佢啫嘛。其實你係咪其實睇佢個小朋友嘅心意係咪真係對你嗰種付出？有冇真係對你嗰種真係？其實神都一樣，我哋究竟唔係要我哋金銀係神我賜俾我哋，神祝福我哋俾翻。但係神最想要我哋嘅心係咪向住佢？唔好俾因為唔同嘅事情或者我今日好忙唔得閒睇聖經。其實我即係你喺個過程裏邊咧，你會見到你捉住咧，你會見到神嘅帶領。我唔知道大家嘅個生活或者生命裏邊點。我記得其實我諗翻起咧，我諗起其實我都唔知點解以前可以即係嗰段時間點樣即係可以過得到。因為你知道我以前做鋪頭咧，以前鋪頭大家如果你阿周哥知道好忙嘅時候，我又唔知點解可以又要做鋪頭，又要兼顧到，又要做分。其實我知道分享唔容易，但係我喺個即係其實有時都冇藉口，唔係冇藉口話你好忙，我咩都咩做。其實好多時係我哋究竟有冇心去做嗰樣嘢啊？好似阿班長，哇幾有心做啲老婆餅嚟。佢需唔需要時間啊？佢需唔需要準備啊？你問佢幾點起身做啊？6點鐘起身做啊？又要水皮又要油皮，係咪啊？係咪啊？所以你有啲嘢其實究竟我哋係咪真係即係唔好為人去做先，真係為神去做嘅時候，你就會放出呢個心出嚟。唔好因為我哋嘅即係其實有時真係冇乜藉口㗎咋。你忙咩？其實佢都忙。你讀書忙咩？你側邊嗰個讀書都好忙啊！所以其實嗰樣嘢對你重要。如果嗰樣嘢對你重要啊，就算你幾忙，你都會做。會唔會啊？阿德成日講一個比例啊。如果你出糧重唔重要啊？出糧重唔重要啊？如果嗰日一定要你出糧，要你拎嘅，你會放低所有嘢出糧。所以有啲嘢其實唔係嗰件事情嘅做唔做到，係嗰件事情對你重唔重要。如果你對神擺神嗰樣嘢擺先重要嘅時候，你覺得有好多時我自己都係啊，係緊要我自己啲嘢緊要做咗先。其實唔係嘅，其實你相反睇啊，你可能你做咗神嘅嘢，可能其他嘢好 smooth，好順暢。但係你又但係好多時我哋人就會睇住我哋眼嘅問題先，冇擺神喺我哋嗰個中心點裏邊。所以今日我想鼓勵大家，我唔知道你過去我唔喺度呢幾個禮拜，你哋發生咩事啊？或者你哋生命裏邊出現咗咩狀況啊？我就我就上落到up and down 啊，到而家都係，因為嗰件事仲未解決。但係我唔好因為我哋有問題而俾呢啲事情攞走咗神擺喺我哋身上嗰種心意。其實神俾我哋心意係唔係降災禍嘅？聖經講唔係降災禍，係叫我哋個俾平安，要我哋嘅末後有指望。所以神想今日鼓勵弟兄姊妹，
無論你做工作好，或者你讀書都好，或者你家庭生活度，唔好俾呢樣嘢攞走神喺你身上擺一個好嘅意念，明唔明？我哋一齊祈禱嘛。主啊，我哋多謝你，我哋真係首先啊，真係搞清楚我哋對神你嘅信任嘅態度。主啊，我哋好多時都我哋知道我哋會有神啊，你知道我哋會有軟弱，你知道我哋有唔同嘅狀況，有唔同嘅情形，但神啊，呢啲都係我哋世界生活上必經嘅嘢。我哋離唔開我哋生活上面嘅責任。可能讀書嘅我哋年青人嘅我哋要讀書，為讀書而去付出去奔波。我哋做父母嘅，我哋可能要照顧我哋嘅家庭。我哋返工嘅，我哋要喺工作上面，我哋要有對我哋有責任，我哋要負責。但呢啲係離唔開我哋嘅生活。但更加重要嘅就係神啊，你好想我哋每一個生活裏邊，每一個聖經講話，我哋生活存留都在乎你。你冇離開過我哋個生活。主啊，你唔係淨係禮拜天今日先嚟我哋嚟敬拜你咁簡單。其實你每一分每一秒你都與我哋同在。我哋瞓着覺，我哋煮緊飯，神啊，你都同我哋一齊。神啊，唔好俾我哋嘅生活奪走咗我哋嘅對你嘅心。神啊，求你真係咯，好似頭先知道呢個哥林多後書講到第10章第5節裏講話，要擊破所有嘅營壘，將我哋嘅心意奪回翻嚟。主啊，保羅都唔係用血氣去傳福音。保羅佢雖然好聰明，但佢知道唔係用血氣嘅事情。主啊，求你真係幫助我哋，將我哋嗰個對神嘅心意真係奪回翻嚟。因為主啊，你係嗰個神啊，你就係嗰個靈。主，我哋個靈受損嘅時候，我哋唔識得去擺上，我哋唔識得，我哋好有時好混亂。我哋嘅情緒或者我哋嘅心情，但神啊，你讓我哋將我哋嘅心意同你對齊先。可能有喺個星期過去，又可能被冒犯，有好多嘅狀況都好。神啊，你真係將我哋嘅心帶回去你嘅身邊。主啊，求你真係鼓勵我哋。但主啊，你唔好俾聖靈，求你同我哋說話嘅時候，讓弟兄姊妹有扎心嘅時候，唔好真係勒住我哋，勒住聖靈嘅感動。神啊，求你真係敞開我哋心。主啊，你幫助我哋融入喺我哋嘅生命裏面，融入喺生活裏邊。主啊，求你真係幫助我哋。主啊，多謝你，多謝你。主啊，我哋感謝我哋有神嘅你嘅看顧，感謝我有一班好嘅弟兄姊妹彼此去鼓勵，真係有一班弟兄姊妹喺當我哋軟弱嘅時候，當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喺禱告裏邊嘅紀念。主啊，求你真係堅固我哋一班弟兄姊妹。主啊，你話過真係當我哋彼此傷害嘅時候，世人就會認出我哋係你嘅門徒。主啊，求你真係呢耶穌你份愛運行喺當中。聖靈，求你幫助我哋，我哋一齊嚟敬拜神，好冇？Amen。